你哋聽過江湖呢笪地方未？唔好諗住喺地圖裏邊揾，你實揾唔到。江湖係一笪唔講法律嘅地方，喺嗰度只有規矩、道義同埋恩怨。其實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江湖。如果入過我呢個江湖嘅話，你就一定聽過任恩九呢個響當當嘅名。未？咁你好大有限。我就係任恩九，江湖人，白羊座。我負責嘅社團叫做紅寶。家姐，我好忙，做緊咩？我講緊數。如果呢個世界咧就變晒㗎啦，你嗰套而家唔 work 㗎啦，你啊簡直勾到唔勾啦！哇，你睇下你知唔知嗰啲僆仔諗咩啊？嚇？你識唔識咩叫上網？嚇？咩叫 IPO？ 你知唔知咩叫 IPO 先？搞.com 啊！一個星期籌備，6個星期創業板嗰種啊嘛！嗱呢啲咧就叫做時代步伐。江山就代代有人出，係嘛？你上晒岸啦，你咪退翻落嚟咯。唉，嗱，我講晒㗎啦，我冇嘢講啦，你都冇聲出啦，係嘛？點解？因為我有 point 咯，係嘛？打年1997年6月26號喺福臨門，你借咗我沙皮，你有冇還嗰個崩俾我？咁嘅語氣同我講嘢。嗰晚你叫咗2隻吉品包，開咗一支82年立 fit， 埋單連貼士一共12500，我都未同你計。要講數，你連本帶利還清咗俾我哋有得傾，係咁先。咁啊，大佬嚟！呢單嘢你冇同我講過喎。唔係呢個時候同我講啲咁嘅嘢啊！我知道我向大口連爆樽呢一單嘢，唔使1晚就會傳遍整個江湖。其實做大佬嘅，久唔久真係要出嚟做翻場大龍鳳，目的就係要跟你嗰班僆知道，你仲係好猛、好 active。我習慣夜生活，皮膚缺乏健康色素，所以我好鍾意曬太陽燈嚟保持我嘅健康膚色。佢係阿魚，係我嘅貼身保鏢，亦都係我最好打嘅手下。阿魚以前係踢甲組，曾經攞過2屆香港足球先生。佢踢波嗰陣受過唔少傷，全身傷咗好多鋼片，所以每次搭飛機過檢查嗰陣都會嗶嗶聲。不過都有些少好處嘅，擋子彈嘅時候會實淨啲啊嘛。九哥咁高興，快啲要好好佢。
咁高興係應該可賀嘅。去租做到。師爺位就最了解我，佢跟我之前喺律師樓做師爺嘅。我識佢係因為我同第一任老婆離婚，佢竟然代表我老婆嚟同我講數，俾我揼到佢7個一皮。佢好中意做黑社會，自己已經係噶啦，仲期期買古惑仔嚟睇，你話奇唔奇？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翻去啦。阿葉必收工啦。如，你等我。係，知道，九哥。JoJo 係我情婦，我係喺好偶然嘅機會下認識佢。任生啊，請問你平時習慣放喺左邊定右邊㗎？曳啊你！我左唔放右唔放，就放你裏邊。任英九，你我顧滿盈，我要睇天人道，耍你翻！好啦，你放馬過嚟啊！我細佬最近出咗嚟行古惑啊，仲跟咗你細佬添，你俾啲機會佢啊！二啊，你同爛口昌講，佢手下個泊車嘅鹹蛋超有條靚啦。笑，叫咩話？總之唔係阿威阿武啊！係咪要人搞佢啊？唔係，你租做個細佬嚟啊！叫佢哋有位俾佢上啊！係，知道，九哥。同你講幾多次啫？係即係知道咪即係係咯。架車得我同你，唔使叫九哥啦。係，知道啊，九哥。我有情婦，因為我有個老婆。我有老婆，所以我咪有情婦。呢個道理所有嘅男人都明啦。佢係我老婆蘇花，佢目前經歷緊人生一個重要嘅階段，係直接影響到我嘅健康。有人叫呢個階段叫做虎狼之年。老公啊，你咪唔得咋嚇？兩公婆嘢唔怕講啊！我知你唔中意，但我搭咗朋友幫你買咗2盒威爾鋼，幫你啊！好心你1個2個咪當大佬嘅老襯，屈得就屈。阿南，你個檔口蝕咗錢關大佬咩事呢？前幾年用口噏噏話開檔嗰時預埋大佬一份，呢2年賺咗錢啦，又唔見你分個崩過你。而家蝕錢啦，又開問大佬攞。大嫂，大超，你同人哋個字頭孖粉劈友啊！之前冇同大佬單個聲啊？冇啊嘛！而家死咗人問阿公攞，嗰條僆仔我見都未見過啊！仲係巴基斯坦人，你1個2個揾大佬笨，佢好人唔出聲，翻嚟唔高興，咪揾我呢個女人出氣。佢明知蝕底㗎，都唔話你哋啊，講義氣啊嘛。邊個最慘啊？咪又係我呢個女人。嗱，一句到尾，係咪要我受？大嫂啊，唔係咁㗎。啊？唔係咁就得啦。嗱，攤開條數，公公道道計一次啦。阿如落去睇睇咩事？
咩事啊？咩事啊？阿葉，開小窗。我係見習督察葉偉信，見習啊！有單料咧，我有義務要話俾你聽嘅。講啊！有嘢大聲講啦24小時內有人要冧你！傻嘅你！佢叫我大聲講嘅喎。嗱，任恩九，我同你講咗噶啦。冇，想同你講件事，就我任恩九出嚟行咁耐，都冇乜邊日冇人想懟冧我。但係20幾年嚟，我都仲係咁企度。喂啊！睇下見習喺邊度翻工，聽日揾人送個果籃過去。見唔見到槍手？街口數上嚟，第一棟白色嗰座，第一個天台右邊個角落。魚！啲槍都唔響嘅。搶槍都未話你。喂，嗰啲啊，好逼。屌，個槍手都唔係好準啫。唔係啊，九哥，好準喎，我中咗槍啊！幫我頂得住。九哥，而家點啊？ call 齊4大公司開會，我要知道邊個唔妥我。用咩名義咧？共商善舉，有冇響啲啊？大家諗諗。一係就叱咤。妖，急成咁，講唔過急啊！係啊，知道九哥。呢個名唔錯喎，冇嘢得嚟，好似有啲嘢咁。 有嘢啊，差佬，報警啦！打返你公司嗰人啦！九哥早晨，早晨，得唔得？嚟唔嚟啊？幾好啊 Versace 啊，梗係好啊！ ？Versace，未見過嘅。
避彈衣嚟，你梗係未見過啊！佢有出避彈衣嘅咩？屌啲避彈衣啊，真係醜喺度妖叫啊！我等買件大碼法沙池翻嚟改俾舊哥嘅。原來係出自阿嫂嘅手筆，怪之得咁有靈氣啦！哇！如果你大量生產，江湖啲大佬個個孭件喺身，咁就發啦呢次。超，蘇花佢蛋都未有隻㗎，你同佢講大量生產，好衰㗎！晨早流流又出人。阿九哥咁早揾我咩事？好冇？我想睇你點睇。而家有人用槍射我，我已經發散晒啲兄弟出去收料㗎啦。江湖嘅事，我諗都係江湖解決啦。俾我哋揾到個主謀咁又點啫？斬開九碌啊！我冇着數啊嘛。喂，養晒啦，唔做啲嘢啊！所謂有危就有機，我哋應該利用呢個機會。你諗到嘢？仲未，就快。咁不如就利用呢個機會排除異己。冇錯，應該令到江湖告急呢個會睇清楚四大公司嘅立場，睇下到時邊個講嘢大聲過我就話佢係主謀。完全同意。老九，你放心啦，只要知道係邊一犯做嘅，我哋咁多個字頭都唔會放過佢啦。而家就啱啱啊，唔知邊一犯喐佢。唉，不過啊，想買起佢啊，定係想警告佢咧，我哋都唔知喎。任老九，我哋出得嚟行嘅，近排得罪咩人又點會唔知啊？嗱，橫掂啲而家都未死啊，佢哋隨時會再出擊噶嘛。到時你嚟一招啊，引蛇出洞，知道邊個做咯，call齊人馬，搞掂佢啦。我最多心噶啦，九哥會唔會懷疑我哋其中一犯做㗎？嗱，我老表話發誓一定唔會咁樣做㗎。喂，基哥，上晚冇出過聲喎，你平時好多嘢講㗎。係喎，基哥，今晚好靜喎。冇，我都遇到個頭號殺手。我今朝睇過報告㗎啦，醫生都證實咗，話我有肺 cancer。爭咩啊？咁多年嚟咧，我哋都係為咗爭地盤，唔係你劈我咧，就我劈你。到頭來啊，我連自己呢個地盤都未搞得掂啊！但係我哋今日唔係講爭地盤喎。誒，我識得個氣功師傅，我介紹俾你。啊，得，有一隻果汁，咩都醫得好嘅，我揾人搬幾箱俾你試下。喂，基哥，你放心，以後你弄咗我老表話嘅，一個拉聲。總言之，我任恩九今日喺度同大家講，如果俾我發現邊個唔妥我嘅，我係一定唔會放過佢嘅。誒，基哥，嗱，有一樣嘢你仲可以試下嘅，西藏雪蓮。嗱，呢樣嘢咧，有病醫病，冇病就強身。貴唔貴㗎？
跟佢做咩？我嚟揾九哥嘅。九哥，我想跟你。咩話？你咩料啊？我本來跟大口練嘅，但上次見到你爆佢樽，我覺得佢冇料到，所以我想轉字頭。你叫做咩名啊？羅金虎，叫我虎啊！啱啱出嚟行，冇人教過你中意兩個字點寫啊？跟大佬同玩女有咩分別？玩女你唔妥佢，你可以叫佢躝；佢躝慢步，你可以起飛腳踢佢尾龍骨。可唔可以咁做大佬啊？唔識答問我啲細嘅。我淨係知道，而家呢個世界已經唔同晒。你就諗過，如果我唔收你，你會點㗎？我會叫你因住，因為你一定會後悔。講咩啊，靚仔？唔係同你講啊！我任恩九從來未做過一件事話會後悔嘅，除咗一次。不過你唔使問我啊，同你唔係好熟，我唔會講。靚仔，死仔，仲有啲十張打嘅。喂，13妹，咁耐唔過嚟打通宵牌啊？嚇！唉，最近有冇玩斬手指咧？有，今個月17、8隻咁啊。咦？幾隻啊？係19隻。啊，係唔記得你需手多啲。嗌鋪，鋪，手指指做乜鬼啫？啊，原來冇喎。冇縮開啦，有咪斬埋你嗰隻啊？冇啦。又嚟啦你！救我！條友唔係好掂，call 定白車好。乜水啊？阿冰冰旗下東東咯，你冇聽我唱歌咩？阿冰乜你旗下啲歌手咁都唱得歌啊？唔係，打50蚊抵麻雀係咁噶啦。喂，食糊啊，仲得人驚啊！喂，唔好食啦，我好驚啊嚇！叫糊啊！快啲啦！食糊！哇，食死你咁大！佢真係有事噃 ，call 車 call 車。唔係，佢周不時係咁嘅。九哥，今日我同阿東東嚟咧，其實就唔係諗住打牌嘅，我哋有啲嘢想請你幫幫手啊！究竟咩事啊？呢件事咧就好長邊又好興。係等我嚟講啊！佢最近咧就俾狗仔隊跟啊，有次入到男廁，俾佢見到個記者咧攞住啲咩針孔鏡頭影住佢屙尿啊！但我幾叻啊！我揾嘢淋佢喎，咁佢咪影我唔到咯。狗仔隊都係聽老細吩咐做嘢嘅啫。唔係啊，個老細有問題啊！知邊間？查到啦。個老細男定女啊？男嘅，乜有分別嘅咩嚇？江湖規矩，男嘅搭一身啦。咁女人呢？俾小林佢咯。不如我想知，如果鬆鬆地嗰啲會點㗎？揼
一身再俾史林佢啦。有咩問題？都冇啦。其實我哋做大佬嘅真係唔可以隨便亂噏嘢。我可以舉以前一件事做一個例子。你使唔使我落嚟揸住你嘅手教你點做啊？發生啲咁嘅事，梗係出江湖奸殺令啦！嗱，我講一次嘅咋？咩啊？你好似講咗江湖奸殺令。咩奸殺令啫？嗰個反骨仔馬佬嚟噶嘛，梗係出江湖追殺令啦，係女先出奸殺令嘛。但係你的確係講咗江湖奸殺令嘛。例如我講咩啊？先阿偉講嗰陣好似係，不過九哥你講話唔係，又好似唔係。咁咪咯。不如補多個電話俾阿發 confirm 啦。換言之，你即係話我講錯咯喎？你聽唔到，我淨係講一次嘢啫嘛。咁你要講你要打啦。你啊嗱，你打俾阿發啦嚇。咁你真係講咗奸殺令嘛，九哥？哇！阿發聽錯啊？就算係都唔使咁大支啫，好痛喎！九哥啊，佢老機啱啱醫院過咗身啊？哦，係咩？哦，幫我攞件褸，我哋行啊！使唔使咁快去醫院咧，九哥？我幾時話去醫院啊？去飲奶茶啊！去邊度飲奶茶？虧佬基個環頭有間奶茶檔好出名嘅，我哋平時唔去，趁呢個機會去啦嘛。嗱，臨晚行啊！喂，虎哥，我哋班僆仔呢排唔掂喎，過咗嚟基哥呢邊，咩油水都揾唔到。係啦，我哋而家連代客泊車都冇得撈啊！阿細琴日老笠又俾抄拉咗，而家我哋連5,000人保釋金都跑唔出。阿 B 而家佢又話想揾啲丸仔拆下，咁我哋都要本㗎。得咁多，來啊！我再想辦法。呢度除咗奶茶，你蛋撻師姐，以前就可以叫外賣，今日食新鮮。幾多錢啊？冇啊！喂，咁大個人出街100幾十都冇？我就喺街界度啊！邊有夠啊？喂，伙計，係呢度睇晒，唔夠轉頭翻去俾啊！喂，阿哥，唔係啊嘛，咁唔得噶喎。妖，都唔知你點做大佬噶，班僆喺你面前扮晒死狗，你就乜 Q 都俾晒人。我班 friend 話，佢哋晚晚溝女啊，都不知幾豪啊，係你先咁喺度霎下嘅，俾人叫聲大佬，就喺度暈陀陀。打！做多條女，如果俾你打啦！我而家打電話，攞電話嚟啦。冇電啊！伙計，個張台呢邊買啊，好啊，奶茶，好啊。你講嘢啊，我唔會俾你跟我。條數當我爭住你先。要100幾十算啊！做人計精咗啲好。望咩啊？我認得你，踢波噶嘛。我見到呢個唔識死嘅靚妹，就即刻諗起我老婆。佢以前係另外一個人嚟。嗰陣我走投無路，着草去咗英國。咪喐！
打劫，唔想背脊開兩個窿，唔好喐啊！靠！收發打劫，唔好叫我嘅名啊！你夠叫咯，手起身。係，唔該晒。What？唔使驚，打女人嘅，最多係俾屎淋嘅啫，乜家下冇。咁你想點啊？梅花飯嚟啊！飯盒？我哋1001個飯盒啊！而家你打死咗咁算點先？我請你食飯咯。請我食飯？咁食完飯啊，你咪有嘢消化，有嘢消化，你咪有屎淋我咯。蘇花佢真係請我食飯，而且仲食得好盡添，簡直可以用賓至如歸嚟到形容。咁初頭我諗住食佢住佢嘅，又因為好耐冇掂過女人，所以粗粗地冇所謂啦。點知後來真係粗粗地。日本仔嚟喎！八解下咯，高！做啱啊！嗰陣我哋嘅生活都算無憂無慮，唔係食就係瞓。冇錢咩？咪努力咯。呢檔嘢好多嘢睇唄。啱啦，大家同聲同氣啊！中國人係嘛啊？計你平啲，隨便睇隨便睇。舊咗咁盞鬼啊！不過心形鬼咁靚。咩靚啊，大姐？你有所不知啦啊！你聽過咩叫做人心喐做未啊？人心肉做我聽過。兩回事啊！肉做嘅意思咧，就即係矜貴啊，包你大富大貴啊！啊，呢句啱聽喎。你中意啊？信唔信由你啊嚇！早一排啊，同離開個大佬買咗一嚿一模一樣嘅，一去到荷蘭啫，叱咤風雲，情足啊！所以你出嚟行啦嚇，唔帶都唔得啊！你又知我出嚟行？係啊，我出嚟一眼就睇得出啦，係嘛，大佬？喂！屎八婆搶嘢！我以為一世都要留喺倫敦做賊公賊婆，哈！點知天無絕人之路噃。終於可以翻香港啦！做咩？仇家俾人懟冧咗？我連續買10期6合彩，呢次俾我中咗咁多寶。呢個世界有錢就可以解決困難，
我要翻去重整旗鼓，我要起我自己嘅字頭，然之後，我係唔會俾你離開我。你知唔知我呢世人最憎係咩？咩？就係俾人用刀行用到頸。起標！哇！哆來咪發嗦，嗦發咪來哆。你叫蘇花嘛？呢隻係主題曲嘅。使唔使咁毒啊？你唔係翻香港咩？邊敢翻啊？唔怕俾人斬開29碌咩？冇所謂㗎，俾着我啊都會翻啦。我買咗個篋，俾你執嘢同我翻香港啊！哇！乜行成咁㗎？咁 cheap 嘅篋你喺邊度買㗎嚇？哇！好核突啊！咩 taste 啊你？攞翻去換啦！你而家有冇攞單咧？唔緊要，我哋笠過第二個。啊！快啲啦，好核突啦！肉酸到咁點攞？我係中意呢個校篋㗎，咁唔中意唔好翻香港啊！唔係啊，都好獨特啊個篋，好靚啊！你 taste 咁鬼死型，我哋咧喺嗰啲輸送行李帶嗰度咧，一定會見到我哋個篋㗎，實認得啦，好 sharp 㗎行出街。快執嘢！從此蘇花就跟咗我，佢腳頭相當唔錯嘅。跟我咁耐，我就發足咁耐。不過佢都試過因為我而出事，嗰一次我真係好難忘記。啊，任恩九啊，如果你唔交翻批貨出嚟咧，咪怪我對阿嫂咧唔客氣喎。你咪以為捉咗我老婆就可以醫佢我？佢跟得我就預咗有今日。不過你咪話我唔警告你。佢少條毛，你都好大鑊。哇！你唔好跑到我咁緊要先得㗎。喂，
我捉佢嗰陣咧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啲毛都甩唔少。嗱，家下鑊就好夠大噶啦，但係唔知咧係你大鑊啊，定我大鑊喎？你頭先都聽到你老公幾唔聽話噶啦，佢話我大鑊喎，不過我唔知道係我大鑊定你大鑊啊！求我啊！喂！你真係丟晒啦，黑社會架，用你咁 cheap 嘅底褲嚟塞我。cheap 唔 cheap？你咁有卡士，我特登用我嗰條嚟塞你噶啦，已經。如果你 cheap，我用啲靚嗰啲啦嚇。Professional 嚟咗。Professional。同我將佢啲衫逐件除低，影清影楚，然後將佢啲相寄俾佢老公。冇問題。九哥，有封信。係咪阿嫂啊？佢哋除低晒嗰啲衫，影咗輯相。喂，牛思強，你揾人除低我老婆啲衫影輯相俾我咩意思啊？除晒啲衫，咪即係話俾你聽，你老婆冇咗衫咯！你要挾我，影套衫把鬼咩？嚇？乜淨係影啲衫啫咩？冇影個人咩？喂，又話個影相佬好 professional 嘅？佢哋收埋阿嫂嘅地方不出3個，一係牛屎強自己開嘅雞竇，一係人哋開嘅雞竇，再唔係就牛屎強同人哋夾份開嘅雞竇。九哥，人手調度冇問題，不過今次 operation budget 係幾多咧？如果阿嫂喺度嘅話，佢就話慳啲使，我就話應使得使，最緊要做得好好睇睇。老婆，你點翻嚟㗎？呢個秘密我唔會講俾你聽，一世都唔會講。我冇追問過我老婆，以下你哋見到嘅，只不過係我嘅幻想。你要應承我，一定唔可以放我啱家陣牛屎㗎！牛屎強最後嘅下場係好悲慘，我要每一個得罪過我嘅人都要付出代價。如果唔係，我根本唔能夠喺江湖上邊企得咁穩。
遲啊？我收風唔夠你哋快咯。點會啊？聽聞有人啊，急急腳走去虧佬基間茶餐廳度飲茶噃。咁咪嗰頭開完會，順便坐低飲餐茶啫，使唔使同大家申請啊嘛？唉，阿基啱啱唔喺度，你哋大家唔好嘈啦，好冇？阿嫂，至多順便啊！唉，基哥佢縱橫江湖幾廿年，都算不枉此生啊！係啦，有啲咩用得着阿狗嘅，你即管開聲喎嚇。阿基去咗，咁多位有心。最近你越幫越忙啦。係咯，阿嫂，我哋個個都係兄弟，你放心啦。阿基走咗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之前佢乜嘢先兆都冇嘅，話走就走，仲係一句説話都冇交大落。個仔讀電腦嘅，佢乜嘢都唔曉嘅，霎時之間咁，你哋教我應該點做啊？唔好咁傷心。阿嫂，生意上嘅嘢咧，最緊要交落啲信得過嘅人，千祈唔好信錯人啊！嚇！唉，人係啱啱去咗，仲講咩公事啊？我哋先諗下點樣搞個治喪委員會先。阿嫂啊，你好好地翻去休息，呢度我哋開會搞掂得㗎啦，你放心啦嚇。唔該晒咁多位。唔好客氣，揾人上去送翻屋企。嗱，有咩嘢要搞就先辦咗白事先，人哋仲有班細嘅及住我哋嘅。着數嘅嘢我哋遲啲先傾咯。九哥，錯檔啊？冇，見識你10幾年都未嚟過你屋企，買包橙上嚟探下你咯。多謝多謝。咦，食雪茄？哇，啲 friend 直落嘅。地方幾貴字啊？細細地二打嚟啊嘛。擺㗎？我以為你淨係中意睇公仔書嘅啫。樣樣睇下咁啦，九哥。斟杯茶過嚟。嗯。哦，唔怪之每次操親啤都唔見晒啲小丑啦。原來你立晒。飲茶啊，九哥。唔該。隨便茶。誒，又係小丑，你好中意小丑咁喎。呢幅畢加索嚟嘅，就早2年喺蘇富比嗰度投到嘅。畢加索，好嘢嚟啊！參觀你間屋嚟。哦，隨便。哇！嚇我一跳，我以為平時跟開我嗰個係另外一個位添。九哥啊，咁遠水路入到嚟，梗係啲正經嘢嘅。冇，虧佬機就慣低咗啦。而家就剩翻陸老四同彭椒同我玩，我想稱下自己夠唔夠實力。我好清楚任恩九嘅個性，由第一粒子彈射向佢開始，佢已經想睇清楚身邊每一個人。喺香港，同黑社會做事，但係又唔係黑社會嘅人好多，我只不過係其中一個。喺我心目中，跟住任恩九不過係打份工，其實跟邊個大佬都一樣。但係我梗係唔會俾佢知，忠肝義膽，今時今日都係演技搭救㗎啦，係嘛？
老師，我哋點一住？傻嘅，公大點走？揾間博出去同佢練過，有機會，你揸走。要搏就一齊出去搏，唔可以，你唔可以有事。出得嚟行都預咗啦，係嘛？哥哥，其實有啲人注定咗為其他人而死。有啲嘢我想講咗好耐，其實我一直都愛你。呢個時候你講埋啲咁嘅嘢，我知你一剎那好難去接受得到，但我唔講，我怕冇機會。話俾我知，邊個揾你嚟買嘢我嘅？你係關雲長咩話？關雲長。飲茶啊，先生。有勞啊，嫂子。真係。阿嫂請坐。誒，我有嘢做嚇。誒，睇波啊睇波啊！車路士對紐卡素啊，今日。波。係啊，誒坐。同我揾多2個人去醫院睇住阿魚 ，call 齊佢哋上嚟我度開會，再揾人封死上我屋企條路。點會揾紅毛黎風啫？係唔俾閒雜人等出入。唉，啲差人等律師去搞啦。係咩啊？你做咩揾隻古人翻嚟啫？佢話晒救過我一命喎。咩人嚟㗎 ？short 㗎？關公咯。呢個世界邊有關公啊？你同我日拜夜拜都冇？開完你自己信唔信啊？咁你證明佢唔係俾我睇啦。咁一陣有人嚟成株佛咁坐，咁點先？咁你仲嗱臨上去揾件時裝佢着下啦，咁咪唔使咁礙眼咯。去啦！做咩唔睇啊？唔好睇啊！非禮勿視啊，嫂。關二哥啊，阿九哥想你上房換套衫。哦，好，請。4大公司嚟講咧，虧佬基就唔喺度啦。如果唔係彭椒，一定係陸老四。係彭椒，一定係老四。彭椒，陸老四，有冇你彭椒啊？我入嚟唔打攪大家嘛？唔咗，
我哋傾緊閒偈啫。未請教。我乃係關雲長，就係呢位大哥救我啦。你真係關公？正是。咁你即係神啦，神有咩問題都識答嘅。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嘞噃。請講。點解咁多人哋都唔救，要救我哋嘅九哥咧？太多人要我幫，我唔可能個個都保佑，唯有耐唔耐，求其揾個人幫下。做人做神亦都一樣，你耐唔耐做下嘢，啲人就會覺得你好靈。我冇嘢問啦。不過我哋開緊會嘅依家。隨便，我唔出聲，我喺度聽。咁我哋繼續傾閒偈。你有冇懷疑過佢係臥底咧？咁臥法，你會唔會？阿二哥啊，帶你出去吔嘢咧。我一片赤膽咁樣幫各位，大家應該將心比明月，事無不可對人言。好，好一句將心比明月。我哋一齊拍手歡迎關二哥嘅加入。抽嚟嘅喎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點咧，葉 Sir？何君如受咗重傷，附近有2個懷疑非法入境者嘅人就死咗，咁周圍好多槍戰痕跡。你喺咪現場？唔係，我都係啱先知呢件事啊。嗰條友仔奸嘅。據我調查，嗰個地方任生經常去嘅喎。我唔明喎，我唔明咩叫經常去嘅地方。我想問你識唔識得一個叫租張嘅女仔咧？可能識，可能唔識。不過我對呢個名真係冇咩印象。有啲嘢任太喺度，我唔知應唔應該問好。我啱啱將心比明月，你問啦。咁租張同你有咩關係咧？確實係冇咩關係。阿葉 Sir，我諗呢啲問題等我哋律師嚟先答你啦。你今次上嚟其實無非都係懷疑我哋嘅九哥係受害者嚟嘅啫。好，我唔問，不過我講得嘅嗬。我哋情報科嘅資料顯示，租張係任生外面嘅女人。命案咧就發生喺佢屋企附近。咁啊唔知任生當時喺咩現場，希望佢可以協助我哋調查，係咁多啫。我唔理係咪陸老四做嘅，我哋就要利用呢個機會開拖。我哋啱啱需要有一個藉口，所以就算唔係佢，都算佢唔好彩啊！本來阿余受傷，我有少少擔心自己嘅安全，但係而家有關二哥顯靈幫我，正係天助我也，係咪啊，關二哥？我有個提議，二哥有嘢講，大家俾啲掌聲。我認為
大家應該化干戈為玉帛。唔係啊嘛？我咁辛苦先揾到個藉口同人開拖。我認為無論對敵對友，都應該講個義字。我認為義咩義？唔怪之你成世做人老二啦！我知你衰咩啦，你衰笨實。做大嘅唔係咁樣諗嘢嘅，關老二。我以事論事啫，佢係未做過大㗎。阿嫂，你好唔開心啊？我同咗老公咁多年，滾佢一定有噶啦，我都費事笨，出得嚟行逢場作興係在所難免啦。我以為佢出嚟玩出錢出力唔出感情，呢啲叫尊重啊嘛。估唔到佢出邊又生埋條女。真係戇居，呢條戀愛你唔知咁多噶啦，唉，好濕碎啫。不過我明，當年千里送嫂，你估下我為咩要月下看春秋？我都係一個男子嚟。你唔係開會嘅咩？我真係越聽越心寒。阿嫂，咁問如今世上仲有冇人講忠義兩個字啊？忠義講出嚟係難聽啦，真係勾到唔勾啊！拜還拜，雖然日日拜啫，信係兩回事嚟嘅，關二哥。我呢一次顯靈都有少少失望。阿嫂，你同你老公講，叫佢好自為之。如果唔係，拜邊個都冇用。蘇花，關二哥，蘇花，嗰個關老二咧？走咗啦。屌唔係啊嘛，講都唔講聲就走。我諗佢真係關二哥。嚇？點解要加入黑社會？威咯，有錢咯，有女咯，乜都有。咁啊，劈友呢啲我都唔會驚噶啦，日日咁多人死都唔見我死啦。我個樣啊，一睇就知長命嗰扎噶啦。
我細佬幫你哋做嘢開片死咗啦！你唔係話好好咁照顧佢嘅咩？人都死咗啦，仲喊咩啊？我哋等人去買個 Prada， 嗯？我唔係需要一個 Prada。呢個世界邊有女人唔要 Prada 啫？我買夠2個俾你。小姐啊，點解冇晒白色花嘅？哦，白色嘅花啱啱賣晒，其他嘅顏色好冇？我要夾色嘅，要嚟做魔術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幫唔到你。我諗我死都唔應該向你表白，知唔係？搞到依家唔知點咁。我本來唔係基，我一直都中意女人，直至跟咗你，跟你係因為我服你，我好敬佩你。我開始關心你，慢慢，我覺得我真係可以為你死。我之後都好驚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冇一個人比你更重要，包括我自己。我知道我衰咗，我大概都理解嘅，大概啊唔係全部。我而家傷成咁，唔知仲有冇機會幫你埋命。諗起以前阿卓同我都係你左右手。阿卓而家仲受緊，我真係好擔心你。講起嚟，我都好耐冇去探阿卓。九哥，我仲有冇機會跟你？等你傷好返先講。不過我就打死都唔會再同你一齊去桑拿。哥哥，我真係冇估錯，你真係再嚟探我啊！嗰班友都黐線嘅，話你唔記得我咯喎，佢都唔明白乜嘢叫好兄弟。對唔住。哇！呢幾年你幾忙啊？邊日得閒啊？咁多世界跟你揾食。係咯，大嫂點啊？有冇同你逼翻2個咁啊？你而家咁得閒，教下佢啦，唔使嚟探我啊嘛！我仲有咁多年坐，你驚冇機會見咩？不過我真係
諗到你嚟探我啫，唔係，我意思係諗唔到你今日嚟探我，有少少突然咁解。卓，真好對唔住。大佬，我頭家靠你㗎，我啲仔女而家讀到中學啦，我多謝你都嚟唔切啦。貪金嘅名單裏邊咧，第一個名就係你啊，金輪冇改過啊，老婆啊、仔啊、女啊，今個禮拜嚟完咪調第二個名咯。因為我知你一定好似今日咁翻嚟探我㗎嘛。卓，你入咗嚟咁耐，你有冇曾經諗過我係一個衰大佬，我揾你笨？我就咁擺你入嚟，冇理你死活，冇理你老婆仔女，我自己喺出邊風流快活，有冇？大佬，好多人以為我好戇居，我一啲都唔戇居。跟咩大佬？我自己知啊！我同你講一句，我從來冇後悔過跟你。冇後悔，做兄弟有今生冇來世啊！我成日同你講，我最自豪就係有呢咁嘅大佬，出嚟行咁容易揾個好大佬咩？聽講話阿如有事啊！而家點？邊個而家喺你身邊啊？冇事啊佢，我梗係好多人幫住我。唔得㗎！而家啲新仔好錫身㗎，唔同我同阿如啊，唔會出嚟用個身幫你擋啊！有冇危險啊，大佬？講俾我聽，我出唔到去，我好似幫你諗啊！你唔好諗咁多嘢，好好地坐埋呢幾年。講俾我聽好嘛？我冇事，你放心。我而家知道點樣做一個好大佬。嗰個我已經 check 過，老表話志在保住自己嗰飯，不足為患。至於彭椒，我同佢講西邊賭場同埋人蛇一兩飯易行佢，只要佢唔好插手。佢老人家話而家風頭火勢，應該都唔會冇頭。呢2個禮拜仲翻咗黃山旅行，我翻嚟先過嚟飲茶。酒樓嗰邊部署人點啊？據我估計，我哋兩邊各有400零人，如果有需要，可以再 call 多500幾。不過當中總有100-200係同一班人。其實大家就心知肚明，根本就唔會開拖。有時我都唔明條友點解咁中意揾錢嚟使。
2樓等緊你。咁老狗，咁遲㗎？咁早嚟趕住去投胎？嗱，老狗，今日趁住大家咁齊馬，你想點傾啊？想點傾都得啦。我就想同你閂埋門慢慢傾，邊個傾得掂嘅，完完整整啊行翻出去咯。咁又得喎。虧老幾啲生意，大家都有興趣。佢支旗啊，有冇人出嚟撐得住？大家都心照。任老狗，你覺得應該點分至為之公道？咩事咁好笑先？任老狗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咩㗎？你咁大聲講嘢，你唔驚出邊開拖啊？咁你係咁大聲笑？啊，斷估笑唔會出邊打起上嚟係嘛？但係你咁大聲講嘢，出邊會以為我哋傾唔掂數噃。咁老老實實啊，你究竟想點？執生，你可唔可以正正經經咁傾先？譬如唔好笑啊！好，唔笑。我問你，我哋點樣分虧老基啲生意？你又係咁啊嘛？ Sorry， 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忍唔住。有咩咁好笑啊？我問你啊！使乜分啫？你要我咪俾晒你咯。入老狗，你係咪玩嘢先？你撳得落嘅，你咪冚晒佢咯。但係問題係，我認為你冚唔落噃。嗱，仲有啊，如果我而家乜都唔要，就咁行翻出去，俾你一飯立晒虧佬基啲生意，啲人會點話你？你衰梗㗎噃，你恰孤兒寡婦噃。嗱，我就做晒中嘅，到時仲要幫阿基個老婆出頭，咁你話邊飯唔企喺我邊？啲生意咪遲早又係我嘅，但係你就與天下為敵噃，所以我一諗起就覺得好笑，笑到停唔到口。係，其實我今日嚟根本冇打算同你爭，你要嘅你咪攞晒佢咯。喂，老四，你做咩啊？你冇玩嘢喎！我有，你想玩翻我啊？我有心臟病啊！唔係啊嘛，你心臟病就唔好學人出嚟講數啦。你唞唞，我去叫人啊！如果我而家出去叫人，啲人以為我懟冧你咁點得啊？哎呀，冇計啦，好嘅唔靈，醜嘅靚。喂，你有冇藥丸啊？嚇！喂，老四，你家下唔死得㗎，你死咗江湖腥風血雨㗎。萬一我有事，我拜託你，我有個私生子，你要同我證明，我要分3分1
信卡俾佢啊！你同我蒸。喂，老四。喂，三條哥，撩出咗事啊！咦，任生，好大場面喎嚇，揾咁多錢使啊？啊係啊，啱啱咧，我哋因為呢件事就開咗個 file 叫做江湖告急。但我諗嚟諗去咧，都唔知江湖英文點譯。你喺江湖咁耐，你知唔知咯？任老狗，江湖你玩晒啦，我認輸啊！我輸咗俾我自己。哦，仲有，私生子嗰單嘢，你發誓唔好爆出嚟啊！我女人唔知㗎。好，我應承你，我發誓。老老實實啦，有冇揾過人冧我啊？我就肯定冇。唉，不過我哋出嚟行咁耐，哎呀，做咗咁多嘢，唉，又何必斤斤計較邊個做嘅咧？今日係佢，聽日有可能係第二個。唉，日日啲答案都唔同，唉，冇意思㗎。阿虎啊，自從阿基唔喺度之後，我一個女人乜嘢都唔識，個仔又唔肯接手，你知㗎，嗰班靚呢就喺度日嘈夜嘈，你唔服我，我唔服你咁。我真係唔知點做先至啱。阿嫂啊，其實你點解會揾我嚟傾？我而家喺呢間醫院度做義工，係幫啲末期癌症嘅病人做善終服務。盤生意遲早都要交俾人嘅咧，但係我想交俾個叻啲嘅人。阿嫂啊，其實你而家有啲乜嘢係最唔放心嘅？聽講紅堡嗰邊嗰個任恩狗要踩過嚟我哋呢邊啊，所以我好擔心。不過照咁睇，嗰個任恩狗嘅人品又唔錯㗎噃。嗱，阿基個喪事，佢就好落力去辦，佢仲使咗唔少錢添。唉，
我真係唔識得打算啊！如果萬一佢真係要過嚟搞我哋嘅，咁我一個女人一把年紀，唔通我真係攞刀去同佢劈過咩？阿嫂，你放心啦，我知點做。阿父，你真係要幫下我先至得㗎。放心啦，阿嫂。上到人哋度，你3個交代，呢個交晒俾你咯。我任因狗行走江湖咁多年，大大小小都唔知講過幾多次數。但係今晚呢一次，我覺得係最難，因為對手係蘇花。班兄弟，有冇叫佢入嚟啊？跟你翻嚟香港咁耐，餐餐食飯都幾圍幾圍，咁啊環境都少有。Jojo 咧，嗰日嗰個見習講嗰個女啊，佢跟咗我3年，我諗住俾筆錢佢，以後唔見佢啦。喂，你有咩事咁咪攞出嚟4四66講掂佢咯，使唔使咁啫？唔知咁多年嚟，我最介意乜嘢？你咪介意我外邊有女人，搞到你好冇面咯。的而且確係好介意，不過唔係最介意。咁你最介意咩啊？我最介意你當住咁多人面窒我話我冇仔生啊！我真係介意到不得了啊！咁多年嚟啊，我好想同你生個仔啊！我冇得生，唔係我一個人嘅責任啊！唔通我叫你啊，唔好做咁多陰質嘢啊！我夢見我生咗個 BB， 冇屎忽㗎，得人驚到不得了啊！嗰個 BB 冇屎忽㗎，你諗都諗唔到咁核突啊！咁耐你唔同我講，有用咩嚇？你咪又係嗰句，我哋出得嚟行預咗㗎啦嚇。我哋翻英國啊！你同我翻次英國啊！你下一次揾女人啦，唔好幫我知啊！
點啊你？冇嚟。佢嚟，你去啦，你去啦。忍唔忍夠？我話嗰啲錢會還翻俾你㗎。咁多寫咩標嚟㗎？吓？江詩丹頓點啊你？點啊？你殺佢，你炸我先啊！你愛佢咩？你講咩要賣嘢啊？放佢。放佢。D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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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
小姐啊，你喺度揾咩咧？我揾條車匙啊，明明放咗個袋度㗎，唔係左邊就右邊㗎啦。唔係喺左，都唔係右，喺裏邊。唔該晒。唔生氣。阿 Sir 啊，係。你去邊啊？返差館，遠唔遠㗎？行就10分鐘到啦。車埋你啊！好啊。我見過呢個女仔㗎啦，幾年前佢喺一間啲衫貴到我買唔起嘅西裝店嗰度做 sales。喂，我話你聽啊，翻嚟之前我買翻呢度，諗住住就翻入去住翻2、3個月頭。喂，咁使唔使飛阿劉師傅同埋阿叔過嚟執間屋啦嚇？唉，我哋翻唔到轉頭噶啦，咪死夾硬啦！咩啫？攞3幾百萬出嚟執翻靚嘅咯。咁啊，執咗嗰隻槍先啦，嚇！成日係漏水嘅嗰陣時。幫佢啦。我位執嗰個識㗎，你執唔執啫？又過晒佢咯。翻嚟咪查眼快咯。
你哋聽過江湖呢笪地方未？唔好諗住喺地圖裏面揾，你實揾唔到。江湖係一笪唔講法律嘅地方，唔知邊一犯喐佢。喺嗰度只有規矩、道義同埋恩怨。其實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江湖。食我！如果入過我呢個江湖嘅話，你就一定聽過任恩九呢個響當當嘅名。咁早嚟趕住投胎？未？咁你好大有限。我就係任恩九，江湖人，白羊座。我好清楚任恩九嘅個性。喺香港，同黑社會做事，但係又唔係黑社會嘅人好多。我乃係關雲長，忠肝義膽，今時今日都係演技搭救㗎啦，係嘛？咩事咁好笑先？江湖規矩，男嘅搭一身啦，咁女人呢？俾小林佢咯。